推廣知識共享網絡電視網課網購平台，立即進入焦點網 www.fmtv.hk 會員積分系統推薦會員計劃，多買多賺，全新系統至啱你心水。大家好，我係你嘅紫微斗數老師 Wilfred Chan。唔經唔覺啦，我哋已經過咗甲辰年呢個龍年嘅一半啦。未來2025年乙巳年都嚟緊啦咁樣。我見到網上邊開始有啲人講生肖啦，咁於是我亦都拍咗呢條視頻去講下生肖嘅問題。咁咧講生肖啦，咁大家都知啦，我嘅主要嘅術數嘅研究嘅項目咧就係紫微斗數嚇。咁喺講生肖方面嚟講嘅話咧，我哋有我哋嘅紫微斗數嘅流年嘅方法嗱，唔好用生肖，我哋有紫微斗數嘅流年嘅方法㗎。咁亦都有咧傳統嘅生肖呢兩個方法去做嘅。咁我去年咧亦都拍咗一條視頻講緊紫微斗數啦咁樣。咁由於咧紫微斗數咧比較專業啲同埋麻煩少少，咁於是咧我哋就咁樣嗱，今年咧我哋就分開兩 part 去講。咁今次咧我就講一啲比較上簡單啲或者對大家有興趣啲嘅，就係我哋一般嚟講出邊嗰啲生肖項目嘅方法去睇啦。咁而另外紫微斗數嘅話咧，咁我就越嚟越近新年嘅話咧，我就將會拍多一輯用紫微斗數嘅方法去講嘅。咁兩者嘅方法咧就好唔同嘅嚇，兩者方法好唔同嘅。咁就希望大家關注下呢兩條視頻啦咁樣。好，首先第一樣嘢咧，我哋講生肖呢一個問題。咁咧就由我出世到而家嘅話咧，我諗40-50年啦。生肖我哋年年都聽㗎啦咁樣。咁好多時咧啲生肖咧，我哋都會覺得一樣嘢就係玩下啫，使乜咁認真啦？流年買本生肖書啦咁樣。咁同埋究竟生肖呢一樣嘢，我哋每一年嗰啲生肖書，究竟咧係一啲大家真係玩下，定係有完全冇用啊？定係佢比星座咧更加唔靠譜嘅咧咁樣？咁如果你問阿蕭生，佢就梗係話俾你知，隻生肖一定係假㗎啦。咁唔通大家一齊好似我咁，大家屬猴嘅，逢係屬猴嘅都係一樣，大家來年嘅都係咁樣嘅咩咁樣？咁我又憑著呢一條視頻，用簡單有趣嘅方法去同大家介紹一下，究竟生肖呢樣嘢係咪好似蕭生所講一啲完全係一啲just for fun，甚至比西洋星座更加唔可靠嘅嘢咧咁樣？咁你問我嘅話咧，首先我絕對答你先。生肖絕對係真嘅，佢唔係一啲玩下嘅嘢嚟嘅。不過咁咩叫真，咩叫假呢？咁我哋就慢慢仔細去詳細道來。首先第一樣嘢呢，生肖呢，佢最大嘅問題呢，佢就影響咗我哋個八字。咁好簡單啦，咁我哋每個人都有個八字，係人都知㗎啦。呢樣嘢就首先第一，譬如出年啦，2025啦，我哋叫乙巳年。乙巳年，咁而家我都唔明嘅唔緊要唔明嘅唔緊要，明嘅咧就好，你會覺得好開心聽完呢條視頻嚇。首先咧，我哋要知一個問題咧，就係生肖咧，佢會影響緊咧我哋嗰個八字嘅。但係咧最重要咧就影響緊咧我哋八字上面嗰條年柱。譬如好似舊年出世嘅，我哋屬龍年嘅。咁而家咧我哋去到蛇年乙巳蛇年嘅話，究竟蛇同龍呢個關係係邊咧？呢樣嘢係最重要嘅。咁好多學過八字嘅人都會知，或者啲外人啦，對玄學未有研究嘅人，咁我哋都會問一個問題嘅，就係話：呢個生肖佢影響緊咧係個八字上邊呢個年柱嘅啫喎，咁樣佢唔係影響緊我哋嘅日柱喎，咁樣咁究竟有冇作用㗎？咁樣咁我哋就要理解一個問題。喺最古老嘅八字嗰陣時候嘅話咧，以年柱為主嘅。喺唐朝嗰陣時候咧，以李虛中嗰一派第一次講用八字去做推命嗰陣時候嘅話咧，係用年柱為主嘅。直至到宋代嘅話咧，我哋先將個年柱嗰個重心點由年份擺咗落個日主嗰度。點解會咁做嘅話咧？咁我喺我嘅紫微斗數堂嗰度咧都講過好多次。
呢個係一個文化嘅轉移嚟嘅，一個文化嘅轉移，亦都係一個咧由氏族世家到個人興起嘅一個問題。咁我唔會喺度多講啦。咁但係喺古代嚟講，尤其是喺唐朝嚟講嘅話咧，你個廉署受到衝動嘅話咧，係一件好重要嘅事。咁所以咧喺古代嚟講嘅話咧，生肖係會影響我哋嘅年柱嘅。嗱，呢個我哋大家要知。所以咧唔好覺得一樣嘢就我哋乙巳年生肖，你今年就犯桃花啦，今年佢又有官非啦，呢啲咁嘅嘢，其實呢啲都係假㗎啦。嗱，你千祈唔好咁諗，你千祈唔好咁諗。我哋嘅生肖同埋流年嘅生肖咧係有一定嘅關係嘅。不過我哋要知一樣嘢嘅，由於咧我哋個八字你只係用咗嗰個年份去講，我哋仲有6個字母去講嘅，咁所以變咗嚟講嘅話咧，佢影響緊你嘅咧係一個1/8嘅啫，1/8嘅啫。咁你會問喂，1/8唔係好多嘅啫喎。嗱，你要知一個問題啊。首先第一，如果流年嘅生肖係影響緊你年柱呢個生肖嘅話咧，咁喺古代嚟講嘅話咧，你需要嗰年咧揾個算命先生幫你去睇睇，會唔會有繼續影響？即係好簡單嘅一樣嘢啫。我哋身體入邊，譬如話我哋打2個乞嗤，開始病喎咁樣，但係未病到深，咁我哋就去揾醫生攞啲抗生素去食嘅話咧，咁有備無患。咁喺古代嚟講嘅話咧，最重要就係呢一點嘅啫。即是話，如果你嘅生肖係同個流年係有相沖嘅話，咁即是講緊呢個道理，你已經有1/8咧，或者2/8，因為有啲老師咧會將呢一個年同呢一個年去做一個比較，譬如話1968年嘅猴咁樣，咁另外一隻猴咁樣木猴、金猴咁樣嘅話咧，佢會對咩嘢有影響咁樣？佢會講次，咁你又直情係唔係喎？係1/4有影響嘅咯喎。咁你嘅流年咧就需要揾老師去睇睇啦。嗱，咁所以第一樣嘢咧，我哋就要明白到生肖對個八字咧係絕對有影響嘅。所以咧佢唔係一啲咧玩下啦 ，just for fun 啦呢啲咁樣嘅嘢。嗱，不過咁，由於咧生肖對於呢個年份咧係有一個影響嘅，我哋要明白到八字呢個年份咧，同我哋而家咧話立春咧，話農曆年初一咧就改生肖咧係有分別嘅，農曆年初一有分別嘅。所以站在紫微斗數同埋八字呢兩個咁嘅講法嚟講嘅話咧，我哋要分清楚。如果你係12月尾，農曆12月尾，又或者正月15號之前，大約啦，出世嘅人咧，由於你嗰個年柱呢一個所謂嘅你出生嗰個生肖，可能咧係同八字咧有少少出入嘅，所以如果你喺嗰個年份出世嘅話咧，你就應該揾個八字老師去幫一幫你。咁由於咧今日咧我哋最主要係講生肖，所以咧佢影響緊嘅咧係你嘅八字。所以咧如果你真係唔了解你個八字上邊你嗰個係咩生肖嘅話咧，嗱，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你接近農曆12月尾，又或者正月15號之前出世嘅咧，你就去揾個八字老師去問一問你嗰個八字嘅生肖為屬乜，係同一般人咧有少少分別，又或者遲少少，我再拎一啲例子出嚟去解釋下，或者教大家一下究竟點樣去睇你個八字生肖。好啦，嗱，首先好簡單啦，第一就頭先都咁講嘅，我哋就話啦由於咧你嗰個乙巳年蛇年嘅生肖，同埋你個八字上邊咧，你嗰個年支係會有關係嘅。咁所以我哋嘅生肖咧，其實就唔複雜嘅，好簡單嘅啫，好簡單。你揸住呢一份表嘅話咧，原則上咧你搞掂嗱，首先好簡單嘅嘢就係我哋嘅生肖屬乜，我哋流年屬乜。咁咧有一份表㗎，呢啲表咧你喺 Google 都 Google 得到㗎，呢啲唔難嘅啫。嗱，譬如出年蛇年，咁你就會見到咧屬鼠、屬牛、屬虎、屬兔、屬龍咁樣嘅話咧，就會有啲影響嘅。嗱，你會見到一樣嘢咧，就係生肖咧，我哋最主要咧就影響緊幾個生肖嘅啫。
而呢幾個生肖嘅話咧，佢哋嘅來源咧就係關乎因為地支嘅刑沖克害呢啲咁嘅現象。咁譬如話出咧蛇年嘅話咧，我哋對於牛、虎、猴、雞、豬會有好大嘅影響。咁所以我哋只要揸住呢一份嘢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好簡單咁睇得出龍年邊幾個生肖影響得最大啊？咁你會見到有啲生肖咧係白色嘅。白色嘅話咧，即是話俾你知咧，佢對嗰個你原命嗰個生肖咧，嗰個衝擊性唔大。譬如話屬蛇嘅，佢對子咧個衝擊性咧係唔係好大嘅啫。屬老鼠嘅衝擊性唔係好大。咁原則上咧嗰個問題就冇嘅。原則上嗰個問題就冇嘅。不過咁，我哋就要理解一個問題啦，就係首先第一，咩叫太歲咧？點解我哋會有個太歲咧？生肖同太歲嘅關係喺邊度咧？我哋每一年咧，譬如話今年係蛇年，今年係龍年，出年係蛇年咁樣。咁我哋就話啦，出年個太歲喺個蛇呢個宮位。咁我哋成日都有話，究竟值太歲、犯太歲、沖太歲，喂係啲咩嚟嘅咧？呢樣嘢首先第一，呢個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，以人法，咩意思咧？就話古代嚟講嘅話咧，你要明白到咧，讀書人讀書要錢噶嘛，咁唔係我哋而家咁啦，好多國家都有所謂嘅免費教育啦，我哋香港咁樣有9年免費教育啦，咁我哋讀書噶嘛，咁我哋理解呢啲嘢咧就好容易噶嘛。但喺古代嚟講咧，大部分人都唔讀書嘅，因為點解啊？冇錢啊嘛。咁冇錢嘅話咧，我哋要學呢啲所謂嘅地支嘅刑沖克害咧，其實好艱難。大部分人都唔知你噏乜，咁尤其是我哋話出年叫乙巳年咁樣，咁乙巳年咧，我哋學術數嘅就好易知啦，乙巳係乜嘢，一啲都唔難理解。但係如果你對於一啲咧文化比較低嘅朋友嘅話咧，佢就好難理解咩叫乙巳年。咁於是咧，我哋聰明嘅人咧就發明咗一樣嘢啦，就叫太歲。咩意思咧？以人法，唔好講出年咩叫乙巳年啦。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每一年咧，我哋有個叫太歲。簡單嚟講嘅話咧，鼠牛虎兔龍蛇馬羊猴雞狗豬有12個，咁變咗嚟講嘅話咧，有12個年份咧有個太歲所值嘅。再複雜啲，我哋就話啦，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，大家都聽過有60甲子嘅。咁我話俾你知，今年叫龍年叫甲辰年，出年叫乙巳年。咁你又唔理解啊？咁我就話俾你知，呢60個人入邊咧有60個名嘅太歲，咁好簡單啦，係咪啊？咁對於嗰啲冇讀過書嘅人嚟講嘅話咧，出年叫吳歲喎，嗰個太歲咁樣，咁基本上邊嚟講就好易咧。吳歲將軍我哋犯咗佢啊咁樣，咁其實嚟講嘅話咧，即係一啲以人法嚟嘅啫。最重要一樣就係太歲係乜嘢嘅話咧，太歲係一個木星，木星咧即是話木星由於循行我哋地球咧12年。翻去佢嗰個原本嘅位置，所以咧我哋又話12年就有個12生肖位入邊嘅，佢係掌管住1年嘅吉凶嘅啦。民間稱太歲為太歲星君或者叫歲君，佢係一個星神嚟嘅，佢係木星嘅星神，亦都係咧中國人咧，如果你唔學乜鬼嘢甲辰乙巳嘅話咧，就好簡單噶啦，佢就係我哋嘅神。好簡單，以人法將佢嚟講，咁好簡單啦。作為民間嘅信仰嘅話咧，每年咧都係沖犯太歲嘅生肖嘅。如果屬嗰個生肖嘅話咧，你需要去攝太歲，咁點解咧？最重要一樣嘢就係，譬如因為出年我哋就話啦，個太歲走咗去蛇嘅宮位，呢個係方便講法啊。深入研究咧有啲問題嘅呢樣嘢，不過咧我就唔喺 FM 焦點視頻入邊講得咁深啦，因為呢啲係大家好簡單、好開心咁介紹一啲流年生肖俾大家啊嘛，咁所以我就唔會太過複雜啦。呢樣嘢係，咁我哋就話啦，出年咧木星去到巳，即係去到蛇嗰個宮位嚇。咁由於一個問題嘅就係太歲咧喺一年之中咧佢最惡嘅宮位嚇，佢屬於一個皇帝，佢掌管咗嗰一年嘅吉凶。我哋作為人，我哋係唔能夠同個太歲去鬥嘅，即係等於一樣嘢。你見到皇帝出巡嘅話咧，我哋都要迴避噶嘛。咁所以變咗嚟講嘅話咧，屬蛇嗰年嘅所有出生嘅人咧，佢見到呢個木星係作為太歲嘅話咧，我哋咧就要好小心、好謹慎去面對住蛇年嗰個太歲。咁所以點解我哋成日都話啦，值太歲係唔好咧？其中一個問題就係
當你見到皇帝出巡喎，哇！你唔能夠咧任意妄為喎，你會好小心做每一樣嘢。所以點解值太歲係咁緊張咧？嗱，呢個係最重要。好似出年啦，乙巳年咧個太歲咧就叫戊戌，咁呢個俾個名佢嘅啫，其實問題唔大。總之你好簡單嘅啫，記住一樣嘢就係你值嗰一年由於我哋而家基本上喺香港嘅朋友，大家都受過教育㗎啦，所以60甲子個60太歲嘅話咧，其實個名係唔重要嘅啫。最重要你要知道一樣嘢就係木星行到嗰年嘅話咧，就係嗰個位置係太歲。我哋譬如我屬猴嘅。個木星走到去猴年嘅話咧，即係個木星個皇帝走到去我嗰年喎，咁我咪要好小心咧做嘢嚇，咁所以呢個就係好簡單嘅啫。好啦，嗱呢一樣嘢咧，我哋就開始逐步講入去啦。呢樣嘢係出年係蛇年，即係話個太歲走到去蛇嗰度。咁我哋作為玄學師傅嘅話咧，我哋點樣去知道邊一個係最重要咧？就係頭先所講啦，呢一個屬蛇嘅。同埋我哋嘅原命嘅生肖嗰個會合刑沖，咁呢一個圖咧就好簡單嘅啦。屬蛇嘅黑色嘅呢幾個生肖，就係我哋要關乎嘅生肖。屬蛇嘅呢幾個嘅話咧，就係一啲貴人嚇，其實好簡單嘅咋。如果我哋學過八字嘅，你就會知道啦。個地支會有會合刑沖。刑沖嘅就係空，會合嘅就係吉。咁我哋咧就你喺古代嚟講，你話俾人知咩叫刑沖，佢可能佢好難理解。咁我哋就話啦，唔係喎。於是咧，我哋就俾一啲星名佢有啲叫六沖星，有啲叫六害星，有啲叫做雙破星，有啲叫雙刑星，有啲叫貴人星。咁好簡單啦，係嘛？咁呢啲就算你冇讀過書，聽就知㗎啦咁樣。其實咧呢一個圖表咧。就係我哋要知道嘅就係每一年邊幾個生肖係最關乎嘅，呢一樣嘢係最重要嘅。我哋喺每一年咧都好多老師咧都話屬蛇嘅有咩桃花嗰啲咁樣嘅嘢，嗰啲又係點樣嚟嘅咧？原則上咧係出於兩本書嘅，基本上咧根據咧清代咧欽定協紀辯方書。咁呢個係皇帝整出嚟嘅，同埋第一樣嘢咧就係果老星中。咁如果我話俾你知呢幾個生肖先至有問題嘅，咁梗係有好多人都會問㗎啦。譬如話屬蛇嘅出年豬虎猴牛羊，咁你會問一個問題，喂，我屬老鼠嘅喎，咁有啲乜嘢咁樣？原則上你係冇問題嘅，不過咁。作為老師要揾錢㗎嘛，咁我唔能夠答你話冇問題啊。咁於是咧，我哋開始咧整一啲無聊嘅星上去啦。開始喺頭先我所講喺協紀辯方書同埋果老星中上邊咧，有一啲根據古代星象嘅理論咧，去擺一啲星上去。嗱，頭先我話無聊兩個字咧，就過分咗少少。咁不過的確咧，嗰啲星咧對你嗰個生肖咧唔係好大影響嘅話咧，你其實基本上唔使理佢嘅。最主要咧就揸住呢個表，譬如話後年係馬年嘅話咧，老鼠、牛、兔、馬呢啲嘅話生肖嘅話咧係最大影響嘅。嗱，呢啲我哋一定要知咁我逐個去咁講。好啦，出年係蛇年，咁我做咗呢個表，你都會見到一樣嘢嘅話咧，你只要係馬騮、豬同埋虎，原則上咧呢個生肖咧係最大影響嘅。出年係蛇年合太歲有貴人，呢啲咧比較吉利嘅。嗱，咁好容易分辨啦，係嘛？咁其他嗰啲嘅話咧，就睇下你嘅果老星中上邊咧有啲咩星去飛入去。咁呢度咧我哋後半 part 嘅話咧會再介紹一下嘅。好啦，嗱，根據呢一樣嘢嘅話咧，我哋大部分嘅星咧原則上咧都係同一個咁嘅口訣嘅啫。基本上你會見到呢啲口訣嘅。太歲劍鋒伏屍忌，太陽天東仍可畏，咁就好簡單嘅啫。鼠牛虎兔龍蛇馬羊猴雞狗豬，蛇馬羊猴雞狗豬，鼠牛虎兔龍，將啲擺上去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唔係焦點視頻啊，唔係學啊嘛，咁於是咧只係介紹一下嘅啫。即係基本上咧呢啲係 fix 死嘅。除咗頭先所講呢啲三合嘅話咧，我哋嗰啲星咧就依住協紀辯方書
同埋呢啲咁嘅口訣咧去擺咗上去。咁喺紫微斗數上邊嗱，你都會見到㗎啦，嗱呢啲都會見到啊，就係頭先咧呢個口訣，呢個口訣上邊所做出嚟嘅，譬如話屬蛇嘅，屬蛇坐太歲，屬馬嘅就係直太陽，你都會見到呢啲就係吉星，呢啲就係綠色就係凶星，黃色就係吉星。咁譬如話屬蛇嘅，我係屬馬騮嘅，我就犯太陰啦。呢個咁就好簡單嘅啫，呢啲。咁所以呢啲書，呢啲星嘅來源咧，究竟呢啲星嘅來源咧，佢唔係一啲好無聊嘅嘢。嗱，佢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喺古代咧，呢啲咁嘅星，呢啲咁嘅所謂嘅星宿或者呢啲咁嘅名稱咧，係從天上邊嘅星宿，又或者從某一種五行嘅原因去做出嚟嘅。佢有佢嘅原因嘅，每一粒星都有個原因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唔係學呢啲嘅就冇需要理佢啦。呢啲咁。但我作為介紹嘅，我都會咁講下。好啦，嗱呢啲都係啦，呢個係紫微斗數嘅星符啦。呢樣嘢就譬如巳二年咧，屬蛇嘅咧就太歲啦。去到個新年嘅話咧，有怪術同埋亡神呢啲星啦咁樣。咁呢啲都係我哋星嘅來源。好啦，我哋開始講12生肖。當你明白到我哋有啲咩生肖係需要關注嘅話咧，咁我哋就開始講下有趣啲，講下呢啲12生肖嘅問題啦，好嘛？好，第一個蛇年。嗱，頭先我介紹過啦，最重要一樣嘢就係我哋未來邊幾個生肖係最大麻煩咧，就好簡單啦，因為自害係相沖嘅，所以蛇豬兩個生肖咧係來年咧係最重要嘅。咁尤其是你屬豬嘅話咧，就的確咧係犯太歲嘅。咁犯太歲咧，由於你個八字上邊嚟講嘅話咧，你有一個字逢沖啦，呢樣嘢係。咁所以變咗嚟講嘅話咧，嗰個生肖咧係多啲關顧嘅。第一個咧係蛇年嚇，蛇年咧嗱，你唔好見到我寫咗個空字嗱，小心啲啊！呢樣嘢，呢個係我主觀嘅寫法嚟嘅啫，我主觀嘅寫法嚟嘅啫，唔一定空嘅，唔一定空嘅。嗱，頭先我講過，蛇年咧有啲咩星咧？咁其實好多嘅。好多嘅，不過咧我自己嗱，每一個老師咧都會用佢自己嘅角度去揀星嚇，因為嗰路星中有150粒星，150粒星，你冇理由將150粒星擺晒落去嘅，原則上嚇，咁啊揀一啲咧比較重要嘅啦。太歲、劍鋒、伏屍、金魚、連解、浮沉、子背呢樣嘢係，咁屬蛇嘅人咧好明顯啦，出年咧係直太歲個木星咧喺你個頭頂上邊。所以咧，太歲、劍鋒、伏屍呢3粒星咧，原則上咧係黐埋一齊講嘅。咩意思咧？哇，嚇死人啦！劍鋒同伏屍呢樣嘢其實就好簡單嘅啫，因為你直太歲個皇帝出巡啦，你屬於兩旁嘅子民喺古代，你要記住一樣嘢咧。我哋今日咧譬如你見到元首出巡嘅話咧，我哋會好開心。去拍手掌，去揈下啲紙咁樣，開心。但係古代唔得㗎，皇帝如果咧正式出巡嘅話咧，你要咁樣趴低喺度去敬拜佢嘅啦。我哋唔能夠用今日嘅角度咧去睇古代嘅事嘅，我成日都咁講。咁所以咧喺古代嚟講嘅話咧，如果皇帝出巡嘅話咧，你好興奮喺度拍手掌揈下旗仔嘅話咧，你就真係劍鋒同伏屍啦。所以點解太歲、劍鋒、伏屍3粒星咧？好多時係走埋咗一齊嘅話咧，原因因為你嗰年直太歲，你嗰年咧木星當頭，樣嘢要小心，唔好太過輕快、太過輕浮同埋個輕佻。咁所以咧呢3粒星咧原則上一齊，你只要你係屬蛇嘅，你今年行翻蛇年嘅話咧，你所有嘅嘢咧比較上慎重嘅話咧，原則上咧你係可以安穩咁去度過。除咗呢3粒星之外嘅話咧，嗱，恭喜我今年有一個叫金魚呢粒星，嗱呢啲咧就係嗰路星中飛出嚟嘅星，其中咧金魚同埋連解呢2粒星咧係好重要。我哋紫微斗數都用呢個連解嘅，金魚我哋都係用㗎，呢樣嘢係金魚呢粒星嘅話咧，其中你會見到㗎啦，金魚咧又名金鑾，古代皇帝出巡嘅車子咧就叫金魚，即是話俾你知，你見到皇帝出巡嘅車，你有福氣嘅今年。咁所以咧連解咧就係話代表佢係正面解決麻煩嘅能力，紫微斗數都會用連解呢粒星，所以咧原則上咧，今年蛇年咧，你係屬蛇嘅話咧，你最重要理解嘅就係太歲、劍鋒、伏屍，做嘢咧比較小心，唔好咁輕佻，好似見到皇帝咁嘅話咧，我哋用慎重嘅角度
去理解去做事嘅話咧就 OK。當有麻煩出現嗰時候，因為點解啊？你去服侍個皇帝，你見到皇帝出場，你服侍佢嗰一刻嘅話咧，如果有問題嘅話咧，你會有解決嘅方法。嗰個連星咧會幫助你去解決。當你解決到嘅話咧，你就會有金魚啦，即是話有回報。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喎，如果你唔係咁做嘅話咧，你會話我用輕佻嘅手法去做，咩意思咧？即是話，尤其今年嗱，尤其是你要記一樣嘢，你要知我哋中國人去算命或者去做一樣嘢嗰時候，最重要一樣就不衝則不動。如果你今年咧，你成年都冇嘢做，你宅咗屋企嘅話咧，其實個大太歲咧同你冇乜關係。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你有重要嘅決定，譬如咩移民啦，譬如咩我有一筆好大嘅投資啦，好大嘅投資喎。譬如話你個身家有1億嘅，你就投資1億嘅咁樣嚇。如果你係身家有1億，你投資100萬嘅，咁啊唔算啦呢啲。如果你咁樣做法嘅話咧，你都要慎重嘅話咧，你就問題唔大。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做嘢輕佻，人哋話喂嗰邊有金執喎，係啊，咁我哋就俾錢去執喎，咁嘅話咧，你由於做得唔好嘅話咧，嗱浮沉同埋指背咧呢兩粒星咧就會發生力量啦，好簡單。浮沉嘅力量咧，即係代表唔上唔落。咁有啲老師就話佢有水厄啦，呢樣嘢就咁叫你唔好游水啦咁樣啊。咁另外嘅話咧就係伏屍指背，指背嚟講嘅話咧就俾人篤背脊，好簡單。咁即是今年屬蛇嘅就係做嘢要小心。當你做嘢有小心嗰陣時候咧，個太歲欣賞你嘅話咧，你就會有錢，同埋任何麻煩嘅人都容易去解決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做嘢你所投資、你所決定嘅嘢咧，浮浮沉沉、起起落落，根本唔知啱定係唔啱，而仲會惹到是非添，係咪啊？嗱，咁其實就好簡單咯，亦都好易明了嘅一回事，就唔係咧我哋就話你今年咧有粒太歲喎，你今年有粒劍鋒喎，咁所以咧就割親隻手指喎，我哋要去捐血喎，咁樣嗱咁樣講法嘅話咧係一啲有趣嘅講法啦，我都同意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要正確理解12生肖嘅話咧，我哋就用呢個方法去理解啦。好，蛇年之後咧。跟住到馬咁你會見到嘅，基本上邊嚟講喺12生肖入邊咧，如果你問我嘅話咧，揾一個生肖咧係今年邊個最好嘅話咧，我會話係馬我會話係馬。咁你頭先咧睇到我喺上邊嚟講嘅話咧，屬蛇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原本咧馬呢樣嘢咧係對治蛇呢一個地支咧係冇乜大嘅 connection， 冇乜大嘅關係嘅。咁但係當我去揾屬馬嗰陣時候嘅話咧，我會見到哇，原來今年咧屬馬嘅話咧幾多貴人星嘅，所以咧我自己咧就擺向佢係一種吉，屬馬嘅生肖係屬吉。點解佢係一個屬馬嘅人咧？今年嚟講嘅話咧係一個比較好嘅生肖咧。最大一個問題咧，佢有貴人星咁頭先我都講㗎啦。喺我哋嘅地支方面嚟講嘅話咧，除咗會合刑沖之外嘅話咧，貴人係一件好重要嘅事嚟嘅。尤其是咧，我哋中國人咧算命咧講紫微斗數嘅話咧，貴人星咧係一個幾重要嘅指標嚟嘅。咁我亦都講過一樣嘢咧，貴人星咧佢唔係假嘅佢唔係假嘅。由自古以來咧，由漢代以來嘅話咧，我哋中國人咧都好重視貴人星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喺天上邊係從嗰粒太一呢個太一星呢個 concept而演變出嚟嘅一個現象。咁我喺我嘅紫微斗數堂嗰陣時候嘅話咧，都不止一次去教過㗎啦咁樣。咁屬馬嘅話咧，由於今年咧有太極貴人、有太陽、有文昌、有天廚呢一星。太極貴人咧就係代表咧嗰人咧自身能力好強，有幫人解決問題嘅能力。咁即係話佢自身嘅能力好強。佢不單止係咁嘅喎，佢仲有粒太陽星去做高照喎。咁太陽係驅除黑暗㗎嘛呢樣嘢。咁再加埋咧有天廚，另外仲有粒文昌，文昌係嚟讀書，天廚咧就係嚟食肉嘅，即是代表一樣嘢就係你今年嘅話咧會有多啲應酬食嘢。嗱，你唔好睇少呢粒星，天廚呢粒星咧係代表俸祿嘅意思，即是話俾你知嘅話咧有財帛進帳呢樣嘢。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嘅話咧，講官貴有官貴，講財帛有財帛，講讀書有讀書。咁所以哇，屬馬嘅話咧，今年咧喺蛇年嚟講嘅話咧，係咪一個幾好嘅年份咧？我抄暈晒啊！
頭先我所講嗰百幾粒星入邊咧，我想揾多一兩粒星咧空嘅咧擺上去嘅話咧，我都唔係好覺。咁我見到有粒咧叫晦氣呢粒星，見到粒晦氣呢粒星。晦氣咧即係個心情方面咧比較上咧係 negative 啲，但係幾有趣嘅地方咧，佢撞著嗰粒太陽。當你心情 negative 嗰陣時候嘅話咧，你太陽高照做正能量做正能量，咁將粒晦氣咧驅走。咁所以粒晦氣咧對呢個蛇年嚟講，對屬馬嘅人嚟講咧，嗰個影響性我覺得就真係唔係好大。同埋咧咸池，咁好多時咸池好多人都話係桃花星啦咁樣。嗱咁啊咁睇啦呢樣嘢，呢個係嘅，咁啊原則上係。但係你要記住喎，今年咧要貴人有貴人，要正能量有正能量，要錢有錢。哇！做男人係咪會多啲桃花咧？呢樣嘢係。咁你只要記住一樣嘢，你結咗婚，你唔好去搞三搞四嘅話咧，桃花星冇問題嘅。呢樣嘢係咪啊？如果你話喂我有桃花咁點啊咁樣，好簡單嘅啫，同老婆去多啲旅行咁咪得咯。呢樣嘢 enjoy 下啲桃花咪得咯咁樣。咁呢個係你哋自己選擇啦嚇。如果你唔係有錢有剩，搞埋啲咁多樣嘢嘅話咧，嗱你要記住一樣嘢。蛇年之後係馬年啦，馬年之後咧到你做咩啊？到屬馬嘅人犯太歲啊！所以咧，如果你蛇年嗰陣時候嘅話咧，屬馬嘅人咧做得好嘅話咧，下一年即係屬馬嗰陣時候嘅話咧，你嗰時做值太歲嘅話咧，你係一個大吉嘅流年啦。O 唔 OK 啊？好啦，跟住屬羊啦，羊就平啦，因為佢真係冇乜特別嘅。就反而咧羊方面咧話咧，你會見到咧有一啲比較上咧多煞星，屬羊嘅就係多煞星嘅呢樣嘢係。咁但係由於咧羊咧佢唔屬於咧會合刑沖，咁所以嚟講嘅話咧，由於佢多煞星，所以咧我都比較平佢嘅啫。咁由於咧喪門、地支、炮尾呢啲星咧係黐埋一齊嘅。咁基本上咧，古代嚟講嘅話咧，就會話俾你知，由於喺嗰路星中就講啦，我哋有喪門、地支、炮尾，咁所以變咗嚟講嘅話咧，喺古代尤其是地支、地骨呢啲咁樣嘅星嘅話咧，通常係代表媽媽嘅。咁所以嚟講嘅話咧，就會話俾你知，屬羊嘅話咧，屋企咧個女親咧可能有啲問題。咁尤其是有喪門，咁啊注意下屋企啲老親嘅健康，呢個係最重要嘅。其中有月煞。嗱，你會見到月煞地喪，你逢係咧見到有個地字嘅話咧，通常咧指兩樣嘢，月字地字，通常指兩樣嘢，媽媽、太太健康呢啲咁嘅現象都會有嘅。咁由於咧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有少少咳啊。由於咧佢唔係屬於會合刑沖，個貴人亦都唔多，咁所以呢啲星咧嗰個影響性係存在嘅。但係唔重要，咁所以咧羊方面咧，我俾個平佢嚇。咁啊喪門、地支、地喪、月煞呢啲都麻麻地啦。匪廉係一啲所謂是非星啦。匪廉係曱甴，即係你屋企多曱甴。古代你屋企多曱甴，自然俾人講㗎啦。你住屋企隔離有曱甴嘅喎，你都會講多兩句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佢真係咧屬羊咧，今年咧唔係多好多嗰啲吉星，不過咁唔使咁驚。因為佢唔係會合刑沖，所以咧對呢啲煞星咧對你嚟講嘅話咧，係好似啲匪廉咁樣，少少影響嘅啫，問題唔大嘅，好唔 OK？另外屬馬騮，即係我啦。屬馬騮咧幾有趣嘅。今年屬馬騮咧對蛇年嚟講咧幾有趣，因為點解咧？佢迎住嗰粒蛇後蛇自身相迎，尤其是咧字係迎身嘅，因為火克金最重要一樣嘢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有粒歲刑喺呢度，但係同樣有個好處喎，字蛇自身係相合嘅，所以咧我哋有一六合喺度。所以咧我哋就話啦，屬蛇嘅人咧，今年咧既吉又兇。既相刑亦六合咁咩意思咧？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歲刑。歲刑一樣嘢咧就係你刑即係有個刑具跨咗喺個身上邊，咁代表咩咧？精神方面有壓力同埋有挫折，喺精神上方面會有嘅。因為點解啊？
嗰個自蛇屬火，火克我屬馬騮嘅金。咁變咗嚟講嘅話咧，我會覺得有樣嘢咧影響緊我，精神上影響緊我。但係咧佢有六合喎，六合係代表咩嘅話咧？即是話咧，尤其是六合嘅話咧係貴人同埋貴人同埋吉星高照咁嘅意思。即是蛇字亦都係另外一個問題，有六合嘅現象。所以咧佢既吉又兇。通常咩情況會發生嘅話咧，有啲大嘅影響，佢會影響到你下2年嘅決定。尤其是呢啲大嘅影響咧，通常都係吉利嘅喎，嗱，我哋人係好奇怪嘅喎，喂，有個 project 俾你，冇利嘅，幾大都好啦，我都唔會 care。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佢嗰個 project 令你覺得哇有肉食喎，開心喎咁樣。於是咧，我哋有六合啦，我哋覺得個流年利我喎呢樣嘢。但係呢個 project 咧，佢由於我付出嘅好多，所以咧變咗咧，我哋個精神咧有個壓力喺度。咁所以好多時咧，六合同埋歲刑嘅話咧，走埋一齊嘅話咧，就會有呢個現象。既有好嘅運程，但係咧嗰個運程咧會令到我哋個精神壓力好大，所以又有呢個現象。嗱，另外仲有一個問題，點解我話佢係吉咧？因為我哋有粒好大嘅天月貴人啊，天月貴人。咁屬蛇嘅就係玉堂貴人啦，不過問題唔重要，都係貴人星啦呢樣嘢。咁所以由於貴人天月貴人有六合，有呢兩個現象嘅話咧，所以咧我哋就話屬蛇嘅人咧，今年咧係比較上係吉利嘅。咁至於太陰貫索勾煞啊、孤神、紅練、黃神呢啲嘅話咧，都係一啲比較濕碎嘅星喺後邊。最重要嗰一點咧就係屬蛇嘅人咧，佢既刑亦合有貴人。我哋只要把握住呢三樣嘢嘅話咧，我哋就好容易知嘅。即係代表一樣嘢就係屬蛇嘅人小心啲，今年咧會有一個大嘅機會俾到你。有呢啲機會出現咗嘅話咧，亦都有貴人可能幫你，不過壓力會好大，你要好好地把握。咁仲要記住一樣嘢喎，機會係起於微時啊！尤其是咧有啲機會埋你身邊嗰時候嘅話咧，我哋要小心好好面對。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咧，由於雙刑，即使咧唔係買六合彩個天跌錢俾你，你係需要付出努力，尤其是你要付出精神嘅壓力，同埋呢個寫錯字咧，其實都係奮鬥嘅意味。咁樣我哋先至能夠把握好呢個機會嚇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有麻煩啦。孤神啊、紅焰啊呢啲咁嘅桃花星啊，又或者呢啲咁嘅獨處嘅星嘅話咧，對你嘅影響性咧，都有啲精神性嘅影響嘅啫。如果有唔明嘅就睇睇啦呢樣嘢。不過咁我都咁講喎，呢啲星咧好多老師跟住都會咁講。咁啊，我喺我嘅立場咧，我係教你認識嗰個生肖，所以我呢啲細星咧我就唔細講啦。好啦，屬雞啦，屬雞咧啊，我今年都話佢係屬吉嘅，因為最重要係咩咧？佢三合啊，巳酉丑三合，所以變咗嚟講嘅話咧，有咗三合吉星，有咗三台吉星，最重要一點咧就係象星。喺紫微斗數都會話噶啦，巳酉丑三合，象星三合起旺地，所以三合咧喺紫微斗數嚟講嘅話咧，亦都係一個咧比較大嘅吉利星嘅。象星咧係一個權嘅星，一個權嘅星。三合咧係個歲星幫助你，另外三台咧係一個貴人啊，幫助你得到一個好嘅地位。嗱，呢幾樣嘢我哋係點嚟嘅咧？我哋理解下嘅一個問題。象星三合三台，因為點解？巳酉丑三合，我哋合住咗個貴人啊，合住咗個太歲。嗰個太歲咧喺一個三合嘅角度咧，照過嚟幫你。嗱，屬蛇嘅人咧，我哋就話坐太歲，即係個皇帝經過你身邊，你要伏低謹謹慎慎。但係合住就唔係喎，即使話俾你知，個皇帝話俾你知啊，俾咗個權利俾你啊，佢會幫你做一啲嘢，咁唔同喎，係咪啊？哇，大佬咁啊，真係對我嚟講有好大嘅影響喎。所以屬雞嘅人咧，今年咧比較上係吉利嘅嚇。但係你要記住一樣嘢，同樣嘅道理，象星係代表嗰個太歲，佢望你嗱，望呢個字咧係好有趣嘅，好聽啲咧就睇得起你，唔好聽啲咧佢俾麻煩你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做得唔好嘅話咧，我哋有官符出現咗，官符出現咗，即是話俾你知嘅話咧，今年既有象星有太歲睇起你，但係同一個道理，如果你惹到麻煩嘅話咧，嗰個太歲嘅話咧會惹官非，代表權力帶俾官非你。
咁所以變咗嚟講，屬雞嘅人咧，今年咧象星三合三台咧，可以成為咗一個機會。尤其是咧，如果咧你係打工啊，或者有機會飛埋嚟嘅話咧，你要記住依住一啲有勢力嘅人士，佢哋會幫得到你，因為象星三合三台都係會代表有勢力嘅人士睇得起你。咁但係咧要記住一樣嘢，小心啲。如果你做一啲犯法嘅嘢嘅話咧，今年咧嗰個太歲咧，佢亦都係睇得起你，佢會送粒官符俾你。佢哋送粒官符俾你嚇。如果你做得好嘅話咧，有金貴，金貴係財帛星嚟嘅，即是話權同財對於雞嚟講嘅話咧都有幫助，好嘛？好啦，屬狗啦，狗就同頭先屬羊一樣，係平嘅，係平嘅。你都會見到一樣嘢咧，就冇乜吉利嘅星，冇乜吉利嘅星。佢有粒攀安星，佢有粒攀安星嗱。呢粒攀安星係點嚟嘅咧？係從粒象星而嚟嘅，係從粒象星而嚟嘅。攀安即是頭先我都所講啦，有貴人睇得起隻狗，而屬狗嘅佢自身顯貴，即是揸住雞毛當令箭。咁於是咧，屬雞，咁所以屬狗咧，佢個隨從咧，跟住嗰個生肖咧，就會粒攀安，即是上邊嗰個老細揸住雞毛當令箭喎，我啊黐下啦，做堂邊學啦，希望可以有一啲優勢俾到我啦。咁所以變咗嚟講嘅話咧，狗有粒攀安星，但係從一個問題咧，狗呢一個生肖咧，佢有粒飛刃，呢樣嘢係最重要。因為點解咧？飛刃咧，因為屬龍咧有粒陽刃星，陽刃嘅對宮就係飛刃，所以咧今年咧屬狗嘅人咧要特別留意一點咧，就係咧好易有血光之災，好易有血光之災。你雖然有攀安，但係亦都有血光之災，而且咧由於有血光之災嘅話咧，所以有死符，即是話咧喺古代嚟講嗱，咁你要明白到啦，古代有血光之災，因為古代嗰個醫療發達咧，同今日就唔同啦，係嘛？即係有啲老師都話啦，話盲腸古代會死噶嘛，呢樣咁嘅嘢，咁我都同意嘅，因為古代會開刀嘛，但係現今嚟講嘅話咧，有血光之災，可能你開刀可以改變得到啊，但係古代唔係啊，你開刀唔到嗰啲問題嘅話咧，基本上你就打柴㗎啦喎呢樣嘢，所以點解飛刃死符一件嘅話咧？古代嚟講咧，嗰個健康啊、生命就難過，但係現今就好啲。咁嗱，不過咧都要小心，有飛刃死符嘅話咧，都係代表咧健康會出現咗一個問題。其實另外咧就係紅鸞啦、月德啦，呢啲係桃花星嚇，對隻狗嚟講咧都有影響。不過狗咧喺神出丑尾嚟講，我哋叫四無負，桃花四無負嘅話咧都係冚埋，即使咧唔俾人知，唔俾人知。咁呢啲就係特別，大家特別留意一下。咁所以狗咧，我係屬於平嘅。好啦，豬第一個，既然值太歲係蛇，沖太歲就係豬。12生肖入邊咧，嗰粒歲破星咧係最重要嘅，係最重要嘅，呢個係事實嚟嘅，呢樣嘢係。因為點解啊？你不單止見到個太歲，你仲挑引個太歲添，挑引個太歲添。咁我哋要明白到喎，挑引太歲喎呢樣嘢，即係話俾你知喺古代嚟講，皇帝出巡嘅話，你擋住佢嘅路喎，你仲挑引佢喎，你係咪想死啊呢樣嘢？所以屬豬嘅人咧，今年咧係最大嘅問題嘅，的確嚇。不過咁，我就都咁講嘅，勝者為王，敗者為寇啊嘛，係嘛？李自成攻入去北京入邊，崇禎都瓜柴，咁李自成咪為王咯。所以挑引個太歲嘅話咧，就唔一定衰嘅。只要你有咁嘅能力，咁嘅意思咧就係如果呢個八字係靚嘅話咧，問題都唔大嘅，問題都唔大嚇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一般嚟講嘅話咧，屬豬嘅話咧，你有歲破，有歲破就有大耗，有欄杆呢啲咁嘅現象。咁通常咧呢啲咁嘅星嘅話咧，都係話俾你知咧係唔好嘅。尤其是歲破嘅話，最好有驛馬，驛馬嘅話咧都係代表變動。變動嘅話，即係代表咩意思咧？即係代表一樣嘢就係、是，喂打唔過咪走咯，搞腳咯呢樣嘢係嘛？作反唔成仲唔走呢樣嘢係。咁所以變咗嚟講嘅話，有啲老師都話歲破見到個驛馬呢樣咁嘅星嘅話咧，最好多啲旅行，咁又啱嘅喎呢樣嘢。驛馬一動嘅話咧，避一避嗰個歲破。所以咧，如果屬豬嘅話咧，去多啲旅行嘅話咧，有幫助。既然唔好運嘅話咧，我哋要靠一啲嘢啦。
國印，即是話俾你知嘅話咧，有啲人咧拿住一啲權力，我哋國印。咁呢啲人嘅話咧，佢哋咧係揾一啲誠實可靠、嚴守紀律嘅人咧，幫你去渡過咗一啲災厄。咁今年咧有國印呢啲星，咁即是話俾你知咧，如果屬豬嘅人咧，今年咧有麻煩事出現嘅話咧，記住一樣嘢，就係話咧去揾一啲誠實可靠嘅人。咁你話老師，我點知嗰個人誠唔誠實可靠㗎啦？我個答案係冇答案嘅。呢度係咁講，我都係咁講俾你知。誠唔誠實可靠嘅話咧，或者你又可能需要學一啲面相啊，又或者靠人哋啲口碑啊咁樣去。通常咧，另外一樣嘢咧，國印咧就揾屋企人啦，呢樣嘢都係一個幫忙嚟嘅。呢樣嘢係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屬豬人咧，基本上咧今年咧的確咧係有啲不利嘅因素。屬鼠咧，原則上咧同巳蛇咧係冇關係嘅，屬蛇。但係咧今年咧個貴人星咧，佢有天月貴人，因為甲戊庚牛羊月己就屬猴香，屬月干嘅話咧，屬老鼠屬申咧，呢兩個生肖嘅話咧，會有貴人星飛到。好啦，所以咧今年咧屬鼠咧係其中大吉嘅星。另外，除咗屬鼠之外嘅話咧，紫微同龍德其實兩粒一樣嘅啫，大星吉兆。咁所以變咗嚟講嘅話咧，屬鼠屬猴咧係今年咧第二吉嘅星。所以咧馬、猴、鼠三星嘅話咧係屬非常吉利。尤其是屬鼠屬猴咧有貴人星，你都會見到龍德、紫微呢兩個星係現象出現咗。通常咧有大嘅貴人。有吉星高照，喺古代嚟講嘅話咧，都會有一啲所謂嘅天厄啊、地煞啊呢啲現象。因為點解啊？有一啲有能力嘅人士幫你，佢會俾到個壓力你。你做得唔好嘅話咧，佢會挑剔你。所以變咗嚟講嘅話咧，有貴人星嘅話咧，同樣都會伏下咗暴敗嘅危機。師傅你講晒啦，又吉又凶咁樣。嗱，我哋要記住一樣嘢，我哋中國人咧就崇尚一句説話嘅。福係禍所倚，禍係福所伏。所以咧，無論我講紫微斗數又好，講任何一樣術數都好嘅話咧，我都會話俾你知個條件性係邊。你唔好覺得咧有吉咧，我哋有風就使盡你。通常我都會話俾你知嘅，有貴人星就有壓力喺度。不過只要你貴人星做得好嘅話咧，個問題唔大。所以咧，屬鼠嘅人咧，今年由於有紫微同埋龍德，同埋最重要嗰點就係呢粒天月貴人。俾機會你呢樣嘢係最重要嘅，所以屬鼠人咧大部分都係吉利嘅。好啦，屬牛啦，嗱屬牛咧，頭先我都講啦，巳酉丑三合，所以屬雞嘅咧有象星，但係咧最大嘅麻煩咧，屬牛咧就冇咗粒象星，佢雖然有三合嘅作用。佢原本係吉利嘅，但係始終咧凶星都好多，所以屬牛嘅人咧喺今年嚟講嘅話咧，我會俾一個評佢。佢原本巳酉丑三合係吉利嘅，但係好可惜嘅一點咧就係凶星好多，將佢個吉凶咧平衡翻佢出嚟。所以咧屬牛嘅人咧，我都話俾佢知嘅話咧，今年小心啲，比較平穩。有黃幡、白虎、天虹呢啲星，你都會見到嘅。好似白虎呢啲星嘅話咧，諸事不利啦。白虎呢啲啊都係諸事不利，尤其是有刑獄啊。因為點解白虎傷人喺古代相信呢樣嘢？有天哭呢啲對心情影響得唔靚嘅星。不過咧有華蓋同埋三合，有華蓋咧就代表一樣嘢咧，有嘢罩住你。華蓋即係皇帝上邊咧，有啲皇帝出巡咧，你會見到之前有啲人咧攞住個蓋嘅，因為點解？佢驚落雨啊嘛，係咪啊？唔似我哋咁即係而家。就好容易避雨啦。古代唔係嘛，皇帝出巡唔可以淋雨啊嘛，所以有人揸住把遮，嗰把遮好靚嗰把遮，我哋叫華蓋。但係你要記住一個問題喎，點解需要嗰把遮啊？遮太陽遮雨啊嘛。個前提係乜嘢啊？太陽曬同有雨啊嘛。即係有麻煩出現咧，你先需要個華蓋去幫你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話啦，有華蓋嘅地方咧，通常咧有麻煩事嘅出現。不過咁有樣嘢遮一遮。好過冇啦咁樣，咁所以咧屬牛嘅人咧，今年咧會比較平，好唔 OK 啊？
另外屬虎，咁我講過啦，蛇、猴、豬、虎呢4個生肖咧係今年值得關注嘅生肖嘅，尤其是屬虎啊，真係幾兇啊！呢樣嘢係佢最大一個問題咧，佢係六害致人傷害，致人傷害。所以六害咧，嗱不過咁，六害咧係俾自害對沖，自害即係屬豬嗰個害，嗰個害對沖係第一個要緊嘅。第二，自火刑生金，所以咧刑係第二嘅，只係第三自害致人同隻老虎係傷害嘅。咁呢個係第三個兇嘅，係比較細微嘅兇。但係除咗六害之後嘅話咧，佢仲有咧捲舌、絞殺、劫殺呢啲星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咧今年咧做老虎嘅話咧，就的確咧需要比較上多少少嘅兇險嚇。吉星方面咧，得天德同埋福德，個力量真係唔係幾夠，個力量真係唔係幾夠。所以咧，屬虎咧係屬豬之外嘅話咧，我覺得咧係需要考慮下咧做攝太歲嘅一個行徑呢樣嘢係。好啦，屬兔，咁啊屬兔一樣啦。由於兔嗰方面咧係喺地支方面咧，個影響唔大嘅，但係咧一個有優勢喎。由於今年係月年，我哋叫十干六。十干六咧，即是話有6分，即是話有財到嚇。嗱，要特別留意喎，唔係逢蛇年咧，屬兔都有十干六嘅喎，因為睇個天干。咁原則上咧，我哋就話啦，所謂嘅地支相沖就唔關個天干事嘅。不過咁，當我哋如果考慮埋個天干嘅話咧，今年咧屬兔嘅話咧有財星到，但係有個問題出現嘅，有財星到，如果咧冇貴人嘅話咧，問題大啦。我哋要理解幾樣嘢。我哋今時今日住喺香港，有財啊擺喺銀行嘅問題唔大啦，係嘛？冇人知啊嘛，只要你唔炫耀，冇人知啊嘛。但喺古代，你要記住喺古代就唔係啦。突然間窮鬼，喂有一筆錢財到佢手喎，呢樣嘢嘅話，好多時啲鄉里大部分都會知。通常咧有6分嘅話咧，有財就有災。所以經本上面嚟講，如果有6分嘅話咧，你做得唔好，同宮咧有多煞星嘅話咧，你要小心啲。今年咧會因財而惹麻煩，你特別留意。所以屬狗嘅人咧，我今年就比較兇佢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話喂，我用錢銀嚟計，有錢就得㗎啦，其他問題唔大嘅話咧，咁你可以轉到吉嘅呢樣嘢。你用財本位去睇你自己，但係對於我哋做算命嚟講嘅話咧，有財就容易有災。咁所以變咗嚟講嘅話咧，你要小心啲啦。尤其是天狗、災煞呢啲星咧，對個財星咧個影響都好高嘅。好啦，屬龍啦，咁而家都係龍年啦，咁出年係蛇年。屬龍嘅話咧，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話走咗啦，值太歲個皇帝走咗啦，我送走咗個皇帝啦呢樣嘢。咁變咗嚟講嘅話咧，出年嘅龍年咧，原則上邊嚟講嘅話咧，對出年蛇年咧，對屬龍嘅人咧，嗰個影響性咧，麻煩性就走咗啦。不過咁，出年咧由於咧係月干，因為叫月字年啊嘛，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嗰粒陽刃星到咗，同頭先一樣。頭先有粒6分，有10干6到。今年咧佢有粒血刃，血刃即係陽刃，代表有災傷。你記得啦，頭先我講狗嗰陣時咧，佢有粒飛刃，陽刃對沖個宮位就係飛刃。屬狗都有災傷啦，屬龍嘅話咧就有麻煩。所以血刃、病符、天煞呢啲星咧就出現。所以屬龍嘅話咧，今年咧個身體咧就有少少麻煩。咁尤其是咧某幾個生肖咧屬龍咧都會有影響嘅，好嘛？咁所以變咗嚟講嘅話咧，我哋就要特別留意啊！屬龍、屬狗、屬龍、屬兔嘅人咧，一個有財，一個有災，好唔 OK？好啦，嗱，12生肖咧，我大約就講完啦。咁啊，你話阿 Sir 你講得咁快啊？咁啊係啊，唔需要啦。因為跟住落嚟嘅話，好多老師都會對頭先嗰啲星咧、細星咧，會不停咁講解㗎啦。我相信你聽都會聽到厭，就唔需要我講解啦，係嘛？咁我哋做咗一個咁樣嘅表俾大家，4吉4兇啊。屬龍係兇嘅，屬虎係兇嘅，唔係屬蛇，對唔住啊，口誤。
屬蛇係空嘅，屬虎係空嘅，屬兔係空嘅，屬豬係空嘅。嗱，記住呢喺蛇年呢4個空位咧，係我認為嘅啫，係我認為。有啲老師可能唔係咁睇，我用我頭先嘅角度去解釋俾你啫。咁另外咧有4個吉星嘅，屬馬、屬猴、屬雞、屬子。點解吉？我亦都解釋過啦。最重要係貴人、六合，同埋一樣嘢咧，三合，對唔住啊，貴人、三合，同埋屬屬馬嘅嗰個吉星太多，其他嗰啲咧都係平嚇，都係平嘅。嗱，呢一個圖咧，我特登要做出嚟，因為點解咧？將會喺我下一次講紫微斗數嗰陣時候嘅話咧，因為紫微斗數都有十二生肖嘅旺盛嘅喎，仲用我自己嘅老本行嗰個角度咧去睇另外一個12生肖。好啦，到最後啦，就係當你見到你嗰個生肖為空，又或者你跟嗰個老師，有出生肖書，佢話佢係屬空嘅，譬如佢有啲老師話屬馬騮都係空嘅。咁即係你犯太歲，犯太歲要點做咧？我哋要攝太歲，咩意思啊？我哋中國人好興噶啦，呢樣嘢，即係點解會有攝太歲呢樣嘢？有錢使得鬼推磨啊嘛，明唔明啊？喂，有麻煩嘅，即係你撞咗車啊！我哋都話啦，官了定私了，係嘛？咁梗係使少少錢私了咗佢咪算咯。既然我哋大家都犯太歲嘅話啦，梗係唔好官了啦，係嘛？梗係私了啦。咁我哋點樣去做私了咧？就係拜太歲。咁頭先我所講嘅啦，即是話，由於我哋最簡單嘅我哋自害相沖，屬蛇屬豬相沖嘅。咁有啲人咧就話我都唔識八字嘅，唔好搞啦，唔好去睇咁樣。咁咪拜下個太歲咯，因為點解啊？賄賂下個太歲以人化佢，賄賂下嗰個太歲，令到我哋咧個心理覺得安穩。因為點解你個心理唔安穩啊？就因為你睇到我呢個視頻咯。我呢個視頻話俾你知，哇！你屬豬嘅，今年唔得喎，咁樣，哎呀死啦！我個心理唔得安穩喎，於是我話拜太歲。咁你唔睇呢個視頻嘅話，你唔覺得自害相沖噶嘛？啱唔啱啊？咁原則上你同個鬼佬講，個鬼佬話俾你知，我屬豬嘅咩？唔係喎，我屬天秤座嘅喎，佢唔覺得有問題嘅喎。但係當你睇到我哋每年嗰啲流年嗰啲老師所講嘅嘢嘅話咧，你個心係咪怯一怯啊？怯一怯嘅話咧，我哋就要平衡個心理。咁於是咧，我哋就係拜太歲。咁拜太歲去廟度拜嘅，咁咧每一個地方嘅人咧，都個廟都唔同啦。嗱，最重要咧，我想講咩咧，就係拜太歲嘅問題。首先點樣去拜太歲或者攝太歲咧？就係去你間廟入邊，你見到啦，就係買嗰啲嘢去燒去賄賂下嗰個太歲，去令到佢覺得安穩。但係最重要一樣嘢就係拜太歲嘅時間呢樣嘢咧，我見到好多老師咧都比較少講嘅。第一樣嘢咧，通常咧初三開始嘅話咧，如果你犯嘅，譬如你屬豬、屬老虎、屬蛇嘅呢3個嘅話咧，你就可以走去攝太歲。但係攝太歲就唔係你日日都攝得嘅。原則上咧，喺正月15之前你要搞掂咗佢。初3至15，大約2個禮拜到。喺2個禮拜，因為點解放假啊嘛？最重要，古代都放假，皇帝都放1日，係咪啊？平民係更加啦，唔做嘢。咁你點樣去做嘅話咧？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嗱，好似2025年出年咧係1月29日，1月29日係初一，初3咧就係1月31日，星期5嚟嘅。初3開始咧，你就開始攝太歲啦。但係咁，你要揾翻你屬於你嘅生肖，你唔能夠用你嘅生肖相沖嗰個日咧，走去嗰日攝太歲。咩意思啊？譬如初3屬子嘅，係屬老鼠。如果你屬馬咧，你就唔可以啦。你揀第2日，明唔明白？譬如話我屬猴嘅，屬馬騮嘅，我就唔可以揀人嗰日去。咁即是話變嘅話咧，我唔可以揀初5。我唔可以揀得先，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，係啦，初5我唔可以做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再遲啲嘅話咧，17號都唔得，明唔明白啊？咁呢個好簡單啦，俾埋個圖俾你。只要你唔好揀咧，你相沖嗰1日去攝太歲嘅話咧，原則上係吉利嘅，好嘛？嗱，好啦，咁今次咧都講咗好耐咯，我覺得講咗9個字啊，呢個就咁啊，將12生肖嘅來源啦，有冇用啦，邊幾個生肖個原則性喺邊度？點解生肖有問題，我都講咗出嚟啦，咁樣咁就或者再過幾集接近農曆年嗰陣時候嘅話咧，我再將另外紫微斗數咧嗰個所謂嘅12個基本盤
嘅影響，喺來年嘅影響，再介紹俾大家，好嘛？好多謝咁多位啊！祝各位蛇年心想事成，多謝。推廣知識共享網絡電視網課網購平台，立即進入焦點網 www.fmtv.hk 會員積分系統推薦會員計劃，多買多賺，全新系統至啱你心水。